我而家試下插翻呢啲掣。咁呢個黑色咧，呢度你睇到佢係得嘅。總之咧，插完出嚟咧就喺下面嘅。咁你一落去佢就會自己彈上去啦。咁最後你就自己幫拍翻嗰啲，拍翻實上呢個扣嗰度。插實啦，就係咁。好，咁就可以裝翻上去啦。之後